大家好啊，咁又係我啊 Rose 師奶啊，咁呢度咧首先又唔好意思先啦，因為咧真係把聲咧完全係未好返啦，咁但係又想拍下貼片咧，即係同大家傾下偈啊，講下即係自己平時做啲嘢喎，咁咧就所以請大家唔好介意啊，咁把聲好差，因為呢張咧就係我平時即係拉筋啊做運動嗰張席啦，咁啊呢張我張梳化啦，咁我就想同大家講咧，即係有個動作咧係對50歲嘅女人好好嘅，咁咧就係呢一個，就係將佢咧拉呢一條筋。其實係一個經脈嚟嘅，即係我睇啲書啊，即係大家唔好介意咧，即係絕對係非專業，我係一個不專業嘅人士嚟嘅，只不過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即係自己覺得咧拉完之後好舒服啦，同埋啲筋係真係鬆咗嘅。咁我就睇嗰啲書咧就講咧，其實佢話筋咧喺年紀大嘅人咧嚟講係好緊要嘅，佢話最好咧就唔好俾佢成日撳緊，因為好容易傷嘅。就話盡量咧得閒都拉鬆翻去咧，咁行路啊，無論係做啲咩動作咧，忽然間棘一棘都好咧，佢都冇咁容易令到自己受傷嘅。咁而且呢條筋咧，佢就其實係一個經絡嚟嘅，咁就係肝經啊。咁咧對女人嚟講係好重要，尤其是年紀大嘅女人。咁佢就話盡量咧，唔好意思，呢個係電話繩啦，就盡量將呢兩條筋咧就拉佢咧，令到佢鬆啲，同埋咧盡量就係成日咁樣咯。喺度咁樣好蝴蝶式咁樣喺度做咧，佢就經過你日積月累咧，越做越咧就會鬆啊！咁大家唔好睇我，咦？好似點解你可以咁鬆嘅？唔係啊，我首先想即係澄清翻先，我絕對係好緊噶。但係咧，我呢一個動作咧已經做咗好耐啦。咁啊，成日得閒，只要我咁坐咧，我都會盡量咁樣當你做嘅時候咧，梗係將個盤骨嗰個位咧就拉開啲，即係令到佢咧可以鬆啲。咁就開盤骨呢一個位咯，唔好意思，你聽到啲聲啦，全家都病緊，咁啊咳得好犀利，全部都食緊抗生素啊，咁所以請大家唔好介意咧，有啲咳聲同埋啲聲啊好差啦，咁咧就拉咁樣不斷咁樣喺度蝴蝶式咁樣，你得閒又好似我咁喺度睇緊狗睇電視啊咁，睇緊啲即係啲自己中意睇嗰啲好輕鬆嗰啲電視啊咁咁一路睇住一路咁樣喺度自己做蝴蝶式咁樣咧，揈下揈下，即係拍下咁樣，好似蝴蝶式咁開合咁咧，佢就個筋會慢慢咁鬆啊，咁樣咯。咁啊，想同大家分享翻呢一度咯。咁多謝各位收睇，拜拜。